心肝脾肺腎咧係分唔開嘅。其實抹身咧就可以令到嗰時人發勁嘅。即係有時咧，大家咧治病或者咧保健咧，有啲嘢係太過叫做直接啊，呢個咧就唔係一個好好嘅觀念。我哋中醫學裏邊或者自然療法裏邊咧，你係好清楚我哋嗰個心肝脾肺腎咧係分唔開嘅。唔好成日諗住咧，哎呀，我膽固醇我就應該食膽固醇藥，我醫嗰個病，其實唔係嘅。膽固醇係醫肝嘅，所以你要知道呢個好簡單。我哋嘅經絡咧，其實係分14條經，6條係手，6條係腳，咁咧就分陰經同陽經，咁啊仲有2條係咩啊？有冇成日聽武俠小說？任督二脈，打通嘅任督二脈，所以就係14條。當然啦，仲有啲枝節啦，有啲咁嘅大脈嗰啲，跟住就今日就唔講多啲，講呢啲多。首先識陰陽先，陰就係屬於粒，屬於裏邊，咁呢啲經絡圖咧，通常咧見到啲係點㗎？有冇見過呢個咁嘅時候？咁點解咧？咁樣舉起就係咩啊？呢度就係陰經，咁樣咧呢度就係陽經，所以咧就啱啱呢個要陰陽，裏邊內質就係陰經，外質就係叫做咩啊？陽經。我哋咧手咧就分3陰經，咁陰經喺邊度㗎？就喺裏邊，手嘅裏邊。咁所以咧3條手咧就叫做手太陰、手厥陰、手少陰。咁咩叫太陰？咩叫厥陰？咩叫少陰咧？今日我就唔講啦。如果講嚟就太複雜啦，咁你記住佢先。肺經咧就屬於叫太陰經，咁記住喎，太陰經咧係同呢個陽明經咧係互為表裏，即係肺同大腸係互為表裏。咁好多時咧感冒咧，有冇人聽過？哎呀，我感冒我入大腸會屙嘅，即係大便唔暢通咧，就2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原因咧就太垃圾太多，第二個原因咧就太虛，啲氣唔夠冇力，所以肺同大腸係互為表裏嘅喎，記住喎，咁即係話咧，你養條大腸咧，可能就對個肺有幫助嘅喎。你個肺氣好咧，你個大便係好嘅喎，即係我肺氣好，我實係夠力，個大便就點啊？會暢通，厥陰經咧就同咩啊？少陽經互為表裏。我哋嘅心包咧就係同咩啊？三焦經互為表裏。咁跟住咧少陰，我哋嘅心經咧就同咩啊？小腸互為表裏。好啦，咁手太陰肺經，咁邊度開始啊？我成日咧都教人哋嘅，有幾個好好嘅穴位，就係雲門中府，就喺呢度胸口，即係呢個位摸下。咁你喺度一路呢度上嚟，啱啱你個鎖骨嘅上少少，啱啱近呢個位，你摸落咧好冤嘅，嗰個就係啦。我呢度經常咧就會搽呢啲嘅，搽啲線通或者精油落去，輕輕按下佢。尤其你咧覺得咩咧？嗰個人有少少鉗鉗喉嚨唔舒服作感冒咁呢個位好好嘅。另一個咧，你成日可以按摩到嘅，呢個叫赤澤，落到嚟啱啱你嗰個較位粒位嘅近前少少呢嚿骨你摸到嘅，呢個就叫赤澤啦。咁咧雲門中府咧就要輕輕落，雲門中府因為落針咧就驚篤到個肺，所以就輕輕啲嘅，少落啲嘅。但係你按摩就冇問題嘅，你可以食按嘅。跟住咧就一個咧經常都用嘅，包括我哋叫做列缺。呢度摸到個骨嘅個粒位就係啦，呢個就列缺啦。手指公啱啱呢度位咁呢個咧就係對咩啊？對個肺。咁咧另外一個咧成日都聽過魚際，有聽過啦。魚際即係呢嚿肉嗰個位。咁你係呢個指骨嘅上面呢節，中間呢節嘅呢個位就係啦。咁你可以按下嘅。魚際咧，你按下咧係對個咩啊？對個肺好好嘅，你可以按。咁魚際亦都係我哋成日講嘅一個保健穴位嚟嘅，你可以按，經常按下佢，對個肺好。第二咧就係手厥陰啦，心包經。好多時咧，你個心有咩問題咧，舒唔舒服咧，我多時都會針呢啲位嘅。有一個位咧就成日都針嘅，就叫內關。內關穴、心包經。咁跟住咧大陵，跟住咧勞宮。呢3個就成日用嘅，包括埋呢個曲澤，比較容易穩同埋比較有效。我想問下，我朝頭早個手有少少個腫啊？個手有少少腫咁咧你有腫咧就記住咯，即係你個血循環唔好咯，或者你瞓覺嗰時咧會唔會壓住隻手咧？
你有時都會，我自己都會㗎。有時咧咁打側瞓，可能壓鬼住佢，咁第二朝起身咧，呢度就好似有啲僵啊，有啲少腫咁你平時就做多啲咩運動咧？最好做下甩手操，幫助你啲經絡有幫助嘅一啲運動跟住咧你就用嗰個精油捽，我成日捽嘅搓手即係用個精油咁樣咁樣搓呢個精油咧好特別嘅，搓完手係滑嘅，唔立嘅，你可以試下一陣。手你咪用嗰個咩咯？用嗰個薰衣草咪得咯。咁如果你有腫咪你可以用薑黃。逢親啲手咧有問題咧，頭先我講啲穴位好大幫助喎，你可以經常用喎。唔係淨係呢個位有幾個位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嗱，如果呢外側一陣講外側，如果內側咧就係雲門中府呢啲罅嘅位，你咪搓下佢咯。跟住呢個九位手掌嗰幾個位咯，搓下手掌，搓下呢啲位，搓下呢啲搓下啲角，咁呢幾個位咯按摩咧，咁我哋就會練一啲咩咧？按身嘅動作，即係類似咁樣即係呢啲抹身其實抹身咧就可以令到個人發勁嘅。咁咧呢啲咧就係你抹身嘅動作，抹身動作咧就係對你個身體非常好嘅。你咁樣做按摩咧有兩個好處，刺激到啲穴位係咪？第二咧就係你做咗運動，即係太極嗰啲係咪扭嚟扭去嘅，係活動埋你啲筋骨嘅，所以你按摩咧唔係一件壞事嚟嘅，即係唔好話哎呀人哋幫我按啦，咁你可以自己按嘅，尤其手捽手係好嘅一個動作，咁樣左右捽咧，其實你嘅身體喐動緊嘅，知唔知道所以你用啲精油按佢咁非常好噶啦。